咁咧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嘅鬆動咧，咁我哋可以幫我哋嘅家人朋友、客人去做嘅。咁如果你有啲手快嘅技巧啊，咁當然你可以用個 golf ball 去代替，你只要知道個位置喺邊度就可以啦。咁簡單嚟講咧，有第一個常用，邊個人都可以，即係任何人都可以做嘅小技巧就係令到咧腳板嘅前端咧最 basic 咧就係5隻 metatarsal 咧，你可以令到佢可以做到呢個 action 同埋呢個 action。所以簡單嘅 mobilization 就係你兩隻手指拍喺度，你會見到當我咁做嗰陣時，隻前腳掌會變闊啦，然之後佢 fifth metatarsal head 佢會變咗咁樣嘅，佢會變咗有嚿嘢突出嚟變闊。咁所以我就會簡單嘅，咁我就會叫佢放鬆嘅啫。咁我 keep 住喺大概有90度左右，即係唔係 plantar flex 喺大概喺呢度。咁我就會 easy 啦 ，feel 住佢，感受佢成個身體唔係好緊張啦，即係唔會太緊張。咁我就會呢個係我會 open 啦，然之後咧我就會幫佢 create 一個咁樣，然之後我就會 open， 然之後我就會喺中間呢個位置咧近我哋第3、第4呢度咧，你應該 feel 到咧有一個 tender 位咧，你一 push 咧佢就可以 create 到一個 arch 咁樣嘅，咁你就會4至5、3至5、3至4左右呢個位，你揾到一個位置，你就會 open， 你就會將佢變平啦。然之後呢個位置咧，你就會 hold 住，佢將佢變咗呢個 shape， 變咗呢個 shape， 變咗呢個形狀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即係通用啲嘅一個技巧嚟嘅。咁通常可能有人佢唔夠，佢嘅腳唔係好喐到嘅，唔係好喐到。咁你其實可以隻腳成日痛嘅，又或者佢呢度嘅 mobility 唔夠嘅，咁啊可以用呢個好簡單嘅一個 mobilization 嘅。咁唔一定係一個好特定嘅情況先可以 apply 到。咁 assessment 就係佢嘅靈活度同埋佢 give 係多啲嘅話咧，咁代表呢個你個 strategy 就係成功㗎啦，係啦。咁用為一個常用嘅鬆動技巧係幾好嘅。